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到喺 Sherry 嘅 Fun Park 度玩，咁我而家入去介紹俾大家睇，喺入邊係點嘅。有部籃球機可以打籃球。運動 game， Olympic game， 攰咯呢啲玩真係。仲有啲嘢玩。呢個馬路都唔易玩啊！呢個咁啊，呢邊就啲滑雪嘅，之前喺 Webcom 嗰度玩啲 game 比較大型。咁呢邊呢個場係比 Webcom 大好多。可能因為 Sherry 呢邊大，地方大，所以咧都係大啲。但係咧，佢買嗰啲 credit 咧仲貴啲咯，相對。咁啊，影相隔離咧，仲有啲揼波仔嘅遊戲機啦。呢應該係射槍嘅應該。波卡跟分，小朋友一定好開心啊！玩水咁啊，呢有啲碌波嘅遊戲啦。哦，呢都係揼波。佢又揼豆袋，嗰個應該會轉嘅，跟住你又揼，咁啊攞分再攞啲飛咁樣。呢就個金魚，哦，要揼喺應該揼波揼落嗰啲黃丁拿嘅上面，咁樣去攞分。都係玩水啦。呢度有個 laser tag 喎，應該玩槍嗰啲 laser 根嗰啲，做25個 credit。6歲以下咧就要小朋友陪伴。咁啊，有啲好似好多嘉年華都有嘅。揼樽嗰啲遊戲，呢個係揼樽，但係就唔使職員喺度，因為頭先嗰個咧就有公仔換，碌保齡啦呢個。呢個都係 golf 喎，呢啲好大喎，佢 golf 俾人哋小朋友喺度玩 golf， 跟住有一個木馬。咁喺影相館嘅左邊咧，有條樓梯行上去，好似有啲嘢玩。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咩玩。有幾部遊戲機仔玩咁樣，邊度自己彈珠機，跟另外呢度咧有啲牆
桌球嗰啲，應該係美式桌球嗰啲，細細地10個 credit， 唔知玩幾耐咧？可能一個 game 咁咯，我諗。有兩部足球機，呢個都係食鬼。呢邊都係啲 mini golf 嘅 game， 25個 credit， 唔知玩幾耐。個小朋友嘅都係好搞笑、好得意嘅嗰啲場景都吸引啲小朋友玩。咁啊，呢邊嘅呢一個 area 都係打 golf 咯，同樓下都有大半都係玩 golf 嘅。有啲恐龍龍啊嗰啲場景。邊有 King Kong， 有 Mario 入邊嗰隻龜啦，呢邊有個超音鼠。咁喺 golf 嗰出返嚟咧，呢邊有其他 test 下你嘅強度喎。哦 ，hold 咗條巴睇下可以 hold 幾耐呢個，好難嘅呢個。好經典呢個碌保齡攞分。跟住咧，呢邊有個 roller 場，叫 roller disco。而家時間早啊，所以得過咗小朋友喺度玩緊，好似幾正。啲 roller 咧，佢嗰啲鞋咧係閃下閃下，應該都係借嘅應該。識玩 roller 嘅嚟玩都應該幾正，聽住音樂。跟住有 Candy Crush 玩。好似打蜜蜂嗰啲遊戲啊！呢個細個成日玩。呢個氣墊機、跳舞機，而家唔識玩啦，呢啲好難玩啦！而家呢啲，跟住有啲射槍。食鬼，巨型版食鬼，你細個有冇玩過啊？大家呢都係射槍，好多射槍 game。跟住有啲大型啲嘅 VR 射槍 game， 隔離 Star Wars 啦，都係射槍。呢邊都係啲槍 game， 好似好啱男仔嚟玩。呢個打 zombie 嘅 VR 嘅都係。足球 game， 呢個棒球，Angry Bird， 有賽車 game 啦，
有啲好似可能啱大少少嘅小朋友玩嘅保齡。咁啊都要20個 credit，我諗應該可能一次唔知可以玩幾多局或者幾多分鐘咁樣。有啲大人小朋友成家嚟玩都 OK。喺呢度見到佢有2間係卡拉 OK 房，做1個 credit。咁啊20個 credit 啊，15個 credit 仲成10個。咁 selfie 館入邊呢，就有啲咁嘅擺設做俾啲入場嘅人士咧去影下相啊、打下卡啊咁樣。咁你入去其實係免費嘅，咁啊冇人理你，咁你可以喺入邊同啲朋友喺入邊自拍啊，咁樣玩下都幾開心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鍾意啦，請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。